水腫、腳腫、腹脹，避開呢5種食物啦，可以快速消腫啊！好多人水腫、腳腫、腹脹，以為多啲飲水就得，其實係飲食喺度作怪。呢幾種食物會令到胰島素快速升高，發炎、立滯留，導致身體瘋狂流水。第一，精製糖，食越多嘅糖，身體就會越流水，連水果過量都會。第二，精製澱粉，白米啊、白麵包啊、麵條啊、米粉等，血糖升得快，水腫跟就嚟啦。第三，加工嘅垃圾食品，薯片啊、餅乾啊，都含有大量嘅鈉，食完之後就會即刻腫噶啦。第四，味精，好多時候食嘅中菜啊、快餐啊、罐頭都常見啊，超強嘅流水劑。第五，酒精，葡萄酒最嚴重，會令到身體嚴重滯留水分。想自然消水腫，戒咗以上嘅食物，改食新鮮嘅蔬菜、優質嘅蛋白、天然嘅脂肪，配搭低碳飲食，胰島素就穩啦，水腫幾日就好明顯退噶啦。試下啦，身體會變得更加輕盈。